你睇嗰個數字其實一路都負嘅嗱，呢個係 EBITDA 啦，咁個零位都幾高嘅，你睇藍色個軸啊，去到個頂咁滯，佢真係最近先至叫做啱啱浮翻上去零上邊，咁但係當然就點解個股價好似冇乜反應咧？因為個市場唔係好知佢係咪實升到零樓上，實升個正數嘅，即係之前咧初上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可能一開檔佢個使費大，佢係輸噶嘛。咁佢越輸越深嘅時候咧，當然個股價就插水啦，即係由 IPO 個插落嚟啦。嗱，即係而家你一路上翻去零，其實都拉咗幾耐啊？即係喺零線浮嘅時候就一兩年前啦。咁而家呢個應該半年一格嘅，咁你大概一年鬆啲咗啦，一年零嘅時間，其實你唔係好肯定佢企唔企得穩呢個零樓上啊，因為